2、1，李俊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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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準備好測驗未啊？你哋？從此不想再拉這線，開九將別再留。從此走出你封死的那心理關口。能界掂到撞亮前繞心的極限，難等多一晚。我這個分手講出口了就怪。So this is how good. So sick of all your. 環流在眼前，不識好歹。So it's time to leave. So this is our goodbye. Hey， 不得我的天 ，Save me， never thought I'd say it。I don't need energy， no， 不需要你參演我的戲。Let me go，maybe this is fate。And I want to stay away， 我就這樣對我對不起。天留人人，天生不留人，無多犧牲人。你就算分手，根本口也未震。你說我這麼狠而從不負心。有嚟咯喎！在眼前不識好歹，舊事已經換賣。So this is our goodbye. So sick of it. Take away your lies. 舊事已經換賣。So this is our goodbye. 樹上有骨煙，原來是個表。無非想不打擾不相見，隨時安居點。Don't need a reason why， 還留在眼前不識好歹，舊事已經換賣。So this is our goodbye。So sick of it。係啊，好開心嘅，全部帶晒 Unicorn 噶嘛。係，好乖你哋。首先咧係歡迎咗 Jeremy 咧嚟到 Garden Party 呢度。嗱，今次咧夠晒浪漫啦，你見到咧係 Unicorn 啊，本身係異國風情，而家係異國夢幻風，係少少個超現實主義已經係出現咗噶啦。咁咧喺呢個花海嘅。啊咁樣戴，你就咁有型，咁我依家都係。我陣間會陪你戴嘅。哦，係咪㗎？好啦，咁你放低先，我見咗啦 ，OK， 我陣間我哋陣間。因為我頭先唔試嘅，好啦，依家俾你睇到。好啦，講埋呢 part 先啦。好，如果喺咁靚嘅花海舞台底下，要用一種花嚟形容自己嘅話，你會揀咩花咧？我啊，係玫瑰啊。玫瑰係大刺嗰隻。哇！咁係咩顏色嗰隻啊？好危險誒，紅色啦。哇！玫瑰好深色，好危險嗰隻。係。仲要係已經吉咗，有啲血喺上面嗰隻。係啊。係咪好啱 image？係啊，好啱。即係好似咧嗰個啱啱出個封面。係嘛？哇！啱啱出嗰個。咁啊，答到啱啱出嗰個咩嚟㗎？好亂啊！陣間會講㗎啦。嗱，如果咧係真係我哋下次有好多嘅無限 budget，我哋去到咧真係歐洲嘅一個草地係進行Unicorn 嘅活動，你會希望係有啲咩嘅環節喺裏面啊？
戶外嘅草地啊，係啦，首先幫埋太陽俾你嘅。首先嚟個戶外嘅Unicorn 專屬嘅音樂節先啦。第一 part 可能2個鐘嘅呢一個 mini concert， 2個鐘算唔算2個鐘唔 mini 㗎啦，馬拉松嚟㗎啦都係。正常 concert 啦。跟住出晒汗之後咧，大家就可以坐低，跟住一齊飲咩啊？食燒肉，食燒肉，好熱喎，戶外嚟嘅喎咁嗰度。 hardcore 嘅，喺草地喎。大家坐低一齊飲乜熱咖啡添，我想講。喂，你都好 hardcore 喎！你哋係升嘅，一邊係燒肉，一邊熱咖啡。我想講凍咖啡，即係大家可能飲杯凍嘢，chill 下，開心下咁樣咯。應該咧同 Jeremy 一齊咧做咩都係咁開心㗎啦，就好似啊，由去年至今咧已經推出咗4首單曲，其中包括《Time Now》、《沒人看見的星》，仲有啱啱唱過嘅《Away》。都唔止嘅，都仲有成個 album 入邊嘅。梗係啦，而且喺舞台上更加有首次嘅個人演唱會 Jeremy Lee Rise and Love Live 2025，仲有同趙增熹先生合作做咗個慈善音樂會。你話 Jeremy 係咪好犀利、好叻豬咧？都係因為啲 unicorns 先咁叻嘅啫。單止啊，嚟緊仲有舞台劇《大象的告別式2.0》，我哋一齊集氣出嚟 good show，好緊張添，係啊啲大象的告別式。即係其實都我哋又喺呢邊傾下偈啦。其實都真係做咗好多嘢啦，即係年後又喺ViuTV 個節目有一個遊戲綜藝節目《色戒》裏面成為大贏家。係咯，邊個咁叻？哎呀，做呢一個節目出嚟真係好犀利！咁所以咧，大家都會好好奇，哇！好似都完成咗唔同方面都有好多唔同嘅事項完成啦。嚟緊下半年又會即係當然有舞台劇嚟緊啦。仲會有咩方向會籌備中或者想試嘅？下半年我其實籌備緊啲多啲合作嘅嘢咯。係啦，嗰啲對象都係大家講咗好耐嗰啲對象，好想有合作嘅對象啦。咁我嘗試進行緊嘅，咁就希望可以成事啦。因為我今年都希望，即係除咗自己出歌之外，都希望多啲揾唔同嘅 party 去一齊玩音樂啊，或者去做一啲唔同啲嘅嘢啊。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我其實呢幾年一路想做，但係我覺得今年係一個好嘅時機去做嘅一件事啦。咁希望大家到時候會中意啦。跟住下半年就係 Mirror 啦，其實 Mirror 都有好多嘢要做啦。其實 Mirror 有嚟緊要拍團綜啦，又要出歌啦，跟住年尾仲有 concert 啦，大家都應該知啦。非常期待。係啦，我自己都好期待嘅。咁之餘仲有啲咩呢？其實我都未順時針一路行一路。我都未知究竟年尾有啲咩，即係可以仲有啲咩做啦。但係希望可以做多啲唔同嘅嘢俾到大家睇到咯。好啊，大家一定會支持 Jeremy 未來嘅發展㗎嘛。好啦，咁咧當然啦，未來嘅計劃當然要支持啦。但係過去嘅計劃嘅記錄咧，我哋都可以支持喎。因為啱啱咧，我哋就貫穿咗 Jeremy 嘅演唱會 Blu-ray 碟 Version A、Version B 嗰個發售啱啱已經講咗啦，會喺5月11號朝早11點開始預售，係 Jeremy 嘅個人演唱會紀錄嚟㗎。係啊，而當中咧係非常特別嘅，因為咧今日入場嘅 Mirror，原來係有特別嘅福利嘅。係啊，得你哋有啦，真係得你哋有嘅，因為我想真係俾 credit 我嘅經理人 Helen 因為咧 Helen 佢好好嘅，咁佢真係知道有演唱會呢一個 Blu-ray 之後，佢就話其實都嚟緊都有 Mirror 嘅見面祭啦，咁點解唔俾今日來臨嘅 Mirror 有一啲特別嘅福利呢？咁所以咧就諗到呢一個福利啦，請你介紹下佢啦。而呢一個福利就係獨一無二嘅專屬優惠碼 Unique Code。咁咧就係若然大家咧喺 Maker Shop 嗰度預訂呢個Blu-ray 碟咧，喺準備購買之前可以輸入優惠碼嘅。咁你就可以輸入獨一無二嘅專屬優惠碼 Unique Code。咁個有輸入嗰個曲之後咧，
就會隨住杯碟附送一份神秘嘅小禮物，專屬嘅小禮物。而呢一個 unique 曲點樣攞到呢？就係陣間進行派花環節完成之後落樓梯呢，我哋會有工作人員呢，會將一張 Jeremy 嘅靚相送俾你啦。大家應該知道Garden Party 會有呢張相啦，但係呢張相後面就會貼咗專屬嘅優惠碼。unique 曲嗱，每一張相都唔同嘅。每一張相個曲都唔同，呢一個優惠碼，喂，麻煩打翻格仔，呢張相係我嘅，呢個優惠碼係我嘅，手動打翻。係9T，冇，係我嘅，呢個係我嘅，係啦，每個人嗰張相後面個優惠碼咧係獨一無二，咁你喺購買嗰個演唱會嘅 Blu-ray 嘅時候輸入去，就會得到神秘嘅小禮物。係得你哋先有啫，冇其他地方有㗎啦。係啦，就係咁多人，所以我哋要俾掌聲，真係團隊係非常有心思。真係犀利！多謝 Helen。咁咧有呢個咁特別嘅福利，當然稍後就大家可以喺預售嘅時候，5月11號11點就可以得到呢個福利啦。咁而家我哋係可以立即邀請花仙子進行而家可以即刻派嘅福利。邊個係花仙子？我。花仙子係你啊！好啦，咁啊陣間咧，我哋會睇睇最活躍嘅 Mirror 咧，有機會可以抽取其中一扎花，會得到一個願望。而福利咧當中咧就包括嗱，我哋咧總共會抽6位好活潑嘅 Mirror，而當中有機會得到嘅願望包括1號係 Jeremy 同你單人 selfie 一張。第2號願望係 Jeremy 對住你手機講一句指定嘅説話。3號係同 Jeremy 近距離對望10秒。幾近咧？你覺得嗰個距離係大約係呢度咁近啊？近啲，再近啲，咁近嗱，我開始頂唔順㗎啦！呢個對望。好啦，第4係同 Jeremy 勾手指尾。第5係 Jeremy 喺指定物件上簽名。第6勁啊！同Jeremy抱抱，第7都唔差，同Jeremy合作做心形動作，你揀動作，呢個即刻約咗，唔好咁講。第8 Jeremy 對你做摸頭殺，第9 Jeremy 親手為你食餅乾。得喎呢個。跟住呢個咩話？邊個話咩啊？得㗎。好，跟住壓軸大家最想要嘅第10係 Jeremy 誠懇對你説多謝光臨，好誠意啊！呢個大獎 ，OK， 希望大家可以抽中嗱。大家10個願望都知道啦，個福利有邊個係希望咧得到花仙子嘅眷顧咧？請俾啲聲嚟聽聽。我哋落去揀啦，我哋落去聽下。我除咗耳仔啊！聲音呼喚李俊傑。睇下邊度大聲啲咯喎！全部都大聲喎！去一邊先啦，呢邊先啦，好唔好？嗱，跟住咧，我哋會精選4位嘅 Mirror 就上嚟咧，係進行一個藝術嘅交流。Art Jamming，你就會進行個人表演，佢哋就會寫生畫畫嘅。咁啊，而家咧，我見到已經係嗱，有好多朋友已經係全部轉晒嗰啲紙啦，嗰啲 CV 掉晒出嚟啊，啲麥花臣、畢加索，哇，畫埋我喎，佢淨係講到咧有好多條件啊，畫靚仔個 Jeremy， 大膽，可以，我想試下。你揀啦，你揀啦。咁我就揀你，你又似你啊，我就睇下你斗膽。聽日嘅朋友仔你哋知。喂，讀 VA 冇得走雞啦，係咪啊？好靚啊個豎琴，但係佢係畫畫喎，佢唔係整豎琴喎。你都呃嘅係咪啊？我知道。話你係咪都呃？讀 VA 你落嚟啦，你讀 VA 你唔落嚟。到我睇下先。其實都有好多同麻雀有關嘅，即係睇漏咗。同呢度畫畫唔關事啊，我哋揀翻啲專屬啲嘅嘢先。哇！我見到有準備咗 iPad， 準備咗 CV 喎，睇睇先。嗱呢個，但係我哋係攞翻筆嚟畫嘅喎，陣間。
你真係 OK，咁你嚟啦。佢畫得，佢成個 CV 帶晒嚟都係你㗎啦。哇！大家好似認真。好，就係你啦，你放低個 iPad 上嚟啦。好，OK，好，仲有係咪仲有一位啊？你揀邊個？好，仲有一位係咪？嗰度啲朋友唔係好睇到。好啦，喺呢邊係嘛？好，睇下先。睇嚟係呢邊啊，呢邊好多 CV 啊，揀唔揀到啊？揀唔到啊！係呢邊啊，呢邊好多 CV 啊。我都想躺平啊，不如揀躺平好。好，躺平。係啊，我都想躺平啊。係啊，上晒色㗎啦已經。好。古代畫師你之後先，你識穿越㗎嘛？係啊 ，OK 嘅。你陣間可唔可以送俾我啊？你係會送俾我㗎嘛？可以，唔可以咩？嚇？唔可以收嘢㗎？咁淨係個琴啦咁。好啦好啦，係。好 OK，好啦，咁我都輕輕講解一下陣間會發生嘅事啦。咁啊4位咧畫家咧已經係。咁我要去一個位係大家望到我喎，因為個角都得㗎，佢哋有嗰個感覺就得㗎啦。OK，即係你都係有感覺就得啦。係啊，都係4面台嘅表我演。想採訪下你哋諗住點畫？有人偷步喎，你點可以偷步㗎？諗住畫咩先？我要畫你同阿森嘛，係佢。但係一個咩情況先？你一陣咪知啦。哇 OK 啊，咁嚟咧賣關子，講唔到。畫靚仔咯。咁應該唔係畫我啦咁。咁應該冇我出現㗎啦。OK，好。咁你諗住畫咩啊？畫你啊！哦，咁我做緊啲咩先得㗎？好行喎呢單嘢。陣間其實依家未必有諗到㗎，你咧諗到主題你躺平啊？我都係。畫翻你躺平咯。好冇誠意喎！咁畫翻同一張。你要加啲嘢，你要再加啲嘢。我依家呢個樣嘅躺平咯，可唔可以啊？影得件衫啊！我要咁 detail 啊！我而家企喺度3分鐘。你睇就得㗎啦。好啦 ，OK，好嚟咯喎。咁就一首歌嘅時間。一首歌嘅時間。係啦，完成咗之後咧，Jeremy 會根據佢哋嘅畫作咧，就會有專屬嘅禮物咧分配俾佢哋嘅。咁而家大家都好緊張，咁有5位嘅藝術家將會喺台上面進行壓章明，跟住落嚟就將時間交俾 Jeremy。俗世中風吹雨打，負責阻止它發芽，命數反覆的犧牲，迷霧衝不過可怕，埋沒中的希冀有多寡，伸手救好嗎？逃不出世途是嗎？曾想過或許苦澀，捱到過或可改變，誰想到只配被踏前，或許走不出糾纏，仍想說幸好，可算曾踏遍，才可苦笑入眠。仍要自勉。尋夢追趕一趟到沙啞，請傾聽好嗎？逃不出世途。逃不出世途，劃破高空不配是我嗎？踏遍荒僻之處卻不差，逐套綁束一生，不配換到光鮮的瘡疤。如果身影默然，才變得可怕，不怕剩我當這世途黑色的笑話。夜將
內心膽怯，才敢不捨晝夜無牽。或許走不出糾纏，仍想說幸好，我已曾遇見，留守擁過夢兒，一齊嚟和我。我見到大家畫得好快喎，全部。再次俾掌聲 Jeremy 同埋4位畫家，佢哋都好掙扎。我見到咧，即係你咁深情唱緊歌嘅時候，都好想望住你。Look at me, look at me。佢哋掛住交流緊啊！我想扮佢畫我呢一個表情啊，佢係。哇！佢真係有啲畫工。係有啲畫工。好啦，咁但係都要出嚟㗎咯喎。好似今次咧，大家都俾你嗰個表演吸引住，佢哋係掛住，佢哋會定格咗，跟住就掛住望，跟住就差唔多完嗰陣時先至係畫翻。咁啊，依家點算咧？咁你哋都要出嚟㗎咯喎，係冇得唔出嚟㗎咯喎。要俾人公審嘅時候到啦。講笑講笑。公開展示作品，畫展嚟㗎啦呢個。好啦，個畫工裏面咧，見到 Unicorn 係好有想法。嗰個開闊嗰個道路係真係估佢唔到，真係有深度。果然有咩偶像就係有咩粉絲，好犀利，好有深度，好有深度。你係有深度嘅人都要飲啖水先。好，飲水係表演嚟喎，你一飲我哋會尖叫喎，你信唔信啊？係咪要擺個 pose 飲㗎？擺啊，嚟啊！震啊自己！嚟啊！呢一 part 係咩嚟㗎？你係咪啊？咩啊 ？Baby， 飲水。跟住飲水都擺成咁嘅，你搞出嚟啊！呢件事，你做乜事啊？我遮住咗。high fashion 飲水方法。OK， 唔該晒。OK， 好快會有雜誌揾你影封面，就係要飲水呢一㗎 part 啦。完全唔關事。O K 嘅，O K 嘅，我哋係進入翻呢個深情啲嘅環節。咁啊頭先有盡在不言中嘅作畫時間啦，咁啊都可以趁呢個機會傾下偈，因為真係今日亦都係好難得嘅機會啦，即係有個場地，亦都係全場都係 Unicorns 可以專屬咁樣有一個 garden party。咁啊，如果係今年即係喺呢度再見到大家。係全場真係圍繞住你啦，唔單止平時喺背後度支持住你，今日係包圍住你。有冇一啲説話係其實今日見到佢哋入場一出場已經想同我哋講嘅？其實我尋日諗咗要分享啲咩㗎，因為咧大家都知道我近排準備緊大象的告別式啦，即係準備緊一個角色啦，排練緊，跟住喺途中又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即係譬如話對一首歌，你用啲咩 approach 或者用一啲咩心情去唱佢，係真係可以明明可能係同一個編曲，但係可以係有唔同嘅意思出到嚟。咁而我都好開心，大家喺投票即係前一排投票叫大家揀我要唱咩歌嘅時候，大家有揀夢然啦。咁我覺得呢首歌係我啱啱出道冇幾耐嗰時，覺得好迷茫嘅一段時間寫嘅一隻歌啦。所以其實呢隻歌每一次我唱呢，我都要俾少少勇氣自己嘅，因為我覺得佢係一首好 sad 嘅歌，係一段唔好嘅回憶嚟嘅。咁所以每一次唱佢嘅時候呢，我就會忍唔住想喊之類嗰啲嘢啦。咁但係我突然之間喺呢一段排練嘅時候，又知道自己要唱夢然嘅時候，就覺得因為排舞台劇嘅時候，小龍啦，女演員啦，飾演莉莉嗰位女演員，佢就教我，其實可能同一個編曲，你用一個唔同嘅 vibe 去唱佢，係好唔同嘅。咁所以頭先我就有嘗試，我笑住去唱呢一首歌，而反而令我覺得佢入邊有
入邊有兩句歌詞，我永遠一唱到嗰度就會喊嘅，就係、逃不出世途，逃不出世途。我每一次去到呢度我就忍唔住嘅，大家可以睇翻我以前演唱會，次次都係呢個位忍唔住喊啦。但係我頭先覺得啊，如果我用另一個心境，其實此時此刻嘅大家圍住我呢一個，都係另一個世途。我覺得係好似可以唔使逃出呢個世途都得喎，因為我覺得大家嘅愛可以包圍喺大家愛入邊嘅呢一個世途係好好嘅一件事嚟嘅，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嚟嘅。咁所以我覺得透過呢一個諗法，我覺得自己好似冇再咁對於呢首歌咁有恐懼，或者係咁驚去唱呢首歌，而我覺得我好似可以好坦然面對呢隻歌咯，即係可能都係30歲之後嘅人生嘅睇法有少少改變啦，或者提起自己年齡，但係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希望呢段日子我都知道每個人都經歷唔同大大小小嘅嘢啦，都其實之前同大家傾偈都會大家可能有啲人都會同我講話追星好辛苦啊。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出咗嚟啊！咁我覺得，我可以做嘅就係希望每一次見面都希望俾到好嘅能量大家，希望大家可以真係開開心心咁樣追完星之後翻屋企，跟住可以翻屋企嘅時候仲回味，或者係去諗翻起今日嘅時候都會開心嘅。正如其實自己每一次去追星、去睇演唱會。翻嚟之後都會覺得啊，嗰時真係好開心啊！哎呀，嗰時真係玩得好開心啊！即係希望到永遠都係呢一啲回憶多過哎呀嗰時真係點好唔開心啊！點解會咁㗎？我唔想大家會有呢一啲嘅回憶喺大家嘅腦海入邊，因為其實都出到第8年啦。其實今年係第8年，我覺得好難得係。即係成日都有句説話係7年之癢啊嘛。喂，係諗到落去出道咁樣7年之癢係即係唔知啊。關事㗎。即係我覺得一段感情永遠都唔會 keep 住一個好高嘅 energy 嘅。咁點都會落翻一個平靜期，或者係一個穩定嘅時間。咁但係我覺得我都見到有好多由初速出道到依家都一路追隨住我嘅 fans 喺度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無論你哋係咩時間都好，我覺得喺我心入邊大家對我嘅愛都係好珍貴，同埋我自己都好珍惜同大家相處嘅時間。所以可能以前嘅自己未係好放得開嘅時候，就會可能比較沉悶少少。咁依家呢，希望自己可以 open 多啲，去同大家一齊 enjoy。一齊玩，一齊開心，咁呢個就係我之後一路都想做嘅嘢咯。多謝張瑞薇嘅真情分享，多謝李先生嘅真情分享。有冇發覺咧？其實張瑞薇好似真係好似成長咗好多。嗱，唔關年紀事嘅，係好冇 ？No offence， 係唔關年紀事。但係咧，有冇發覺頭先你講嗰段説話，其實係我一句問題都冇追問你，你都已經係其實有好多想法。係咪呢幾年裏面？你嘅諗法或者價值觀其實都係咪有啲唔同咧？你 feel 唔 feel 到自己喺邊一下啊？好似有啲唔同咗喎，睇嘢，即係以夢言為例，即係去唱歌嘅時候，可能可以揾到第二啲嘅方法去適應，但係會唔會有呢一刻嘅咧？會唔會 feel 到自己有唔同咗？有冇一啲咁嘅小嘅察覺㗎？有啊，真係30歲之後，就切完個生日蛋糕開始。係我真係認真㗎，即係我唔知有冇同你哋分享過啦。即係人過咗30歲，啲人成日話啊，過咗30歲之後你會唔同啊？有咩唔同都得30歲啫嘛，即係有咩唔同？都真係唔同㗎，會成日係原來真係唔同，我又講唔出有啲咩唔同喎。即係當然啦，身體會更加差咗啦。唔係嘅，有 keep 就得㗎啦，而家科技咁發達。但係問題係，即係嗰個諗法。唔會好似以前咁咯，即係可能真係無啦啦一夜之間大個仔咗，或者諗嘢冇再咁轉牛角尖咗，即係啲嘢更加通透咗好多嘢。咁所以個人係可以更加開心，或者係更加珍惜自己，珍惜身邊嘅人。即係我覺得
係其實我成日覺得唔開心係一件好，即係有一個詞叫內耗啦，好內耗自己嘅嘢啦。咁其實你唔開心，你揾人氹你都可能都仲係唔開心，到最後你都要自己氹翻自己。咁點解唔好去咁 focus 喺嗰啲唔開心嘅嘢？不如令到自己，因為其實人生苦短啦。咁點解唔令到自己每一日都有一啲可以感恩嘅嘢，可以開心嘅嘢去關注呢？咁呢個係我呢一排成日都提自己嘅嘢咯，即係提自己一定要感恩或者係開心自己得到嘅嘢咯。因為咧人類嘅記憶咧係好特別嘅，會記得啲極端嘅嘢，即係會譬如細個會記得一啲出錯或者尷尬或者唔開心嘅經歷啦。但係 Jeremy 頭先嘅分享咧就係希望大家去出席任何見到 Jeremy 嘅活動都會記得開心一齊玩好溫馨好溫暖嘅畫面。咁所以好明顯個價值觀就係真係 feel 到係將正能量傳播。我哋真係要多謝 Jeremy， 真係將正能量傳播俾我哋。正能量寶寶咁啊係。嗱，除咗即係 Jeremy 分享之外，如果有 Miro 想有説話同 Jeremy 講，或者有任何靈魂拷問，都歡迎咧係舉手。我哋而家係開放 Miro 開放提問時間，點知係冇嘅，大家冇反應。因為係怕醜嘛。點啊？你見到有？位係啊，有隻手喎。佢即刻舉咗。好嚟啦！真係全場係你啊！通常呢啲突擊咧，真係好有嘢想問先會舉手嘅。係啊。你想問咩啊？你好啊。你好啊，我同你調個位先啊。我都係我呢邊。喺新加坡過嚟嘅。啊，你好啊。係，但係就過咗嚟，留咗喺香港。哦。咁我想多謝你嘅一路以嚟不斷嘅努力啦，咁令到我喺過去嘅日子，雖然有人生低谷，都係堅持住。咁所以好感謝你。多謝你，thank you，我都好多謝你。點講呢？我覺得係好難去形容同 fans 嘅關係係咩嘅，因為佢即係大家本身其實係陌生人嚟㗎嘛，係真係唔係真係 in real life 去認識㗎嘛，但係又有好強嘅一個 bonding 喺度。即係其實我每一次見翻一啲好熟悉嘅面孔嘅時候，其實我自己係好開心啊！我呢班 fans 仲喺度嘅，冇走到嘅，好驚走咗，係好驚走咗嘅。但係我有時候我又會知道，其實我又會好冷靜咁樣諗，其實我冇可能令到一個人一世都中意我，而我可以做嘅就係我珍惜我哋見面嘅時間。如果你繼續嚟，咁我就繼續 push 我自己去令到大家更加開心，去令到大家成個回憶都更加好。所以係我唔知自己要講咩啦，但係 anyways 就係好感謝每一位入場嘅你哋啦，都好感謝冇入到嚟嘅 Unicorns 啦，我都知道有好多朋友仔買唔到飛入嚟，咁但係 anyways 都好我都希望大家可以身體健健康康啦。咁我都知道有啲 Unicorns 係身體唔好，今日都有喺度嘅，但雖然我揾唔到你喺邊度。啊，係啊，你好啊，你要加油啊！你要加油係咯，雖然頭先係咯可唔可以上去俾佢個擁抱啊？我知道佢係堅持咗好耐，多謝你啊！你要加油啊！好啊，知道你要加油，好，多謝，係當然我知道嘅我知道嘅嘢唔係好多啦，可能都有好多唔同嘅 Unicorns 經歷緊唔同嘅病痛，經歷緊唔同嘅唔開心嘅事，但係我希望今日大家都可以開開心心咁樣翻去，好唔好 ？OK。突然之間拉翻個唔好咁沉重嘅，開心翻嚟。咁啊，再睇下下
面有冇問題啦？有冇問題想問 Jeremy 㗎？有啊！有啊！邊度？後邊！邊度？咦？你有紙喎？邊度？邊度？心呢度啊！好啦，你啦，你揈得咁緊要。係啊，我係 Pinky 啊。你好啊，Pinky。想問你好耐啊。因為好早之前嘅時候咧，成日都見到你嘅。咁我成日咧都會以一個好開心嘅狀態咧去同你 say hi 喎。咁但係你每一次咧都同我咁樣。嗰陣時咧，我成日都想知，唉，你係咪唔中意我啊？咁樣。我諗你 feel 錯咗。我俾你睇下啲相，你每一次都係咁樣㗎，見唔見到啊？哦，哇！好耐歷史啦。係啊，你仲係好細個嘅時候，揸丫頭。係啊，我依家啦，Hello。你要再熱情啲嘅。我呢個鞭策嚟㗎喎。 Hello。你好啊。聽唔到嘢。哇！犀利。算係解釋自己啦，因為其實我唔係唔想見到大家嘅，anyways，即係有時候係可能個人比較含蓄少少咁樣，hello，係咁樣嘅狀態，咁係咯，可能會令到 Unicorns 誤會嘅。其實都有啲想講嘅，因為我都認真收到有啲人會同我講話點解你好似每一次見到我哋好似點解走得咁快啊？點解好似見我哋嘅時間點解要咁快走啊？點解好似好唔珍惜我哋咁啊？因為我又因為呢句説話去反思我係咪有咁樣做呢？定係我做咗啲咩令到大家會有呢啲諗法呢？其實我都有諗過嘅，但係其實我每一次都好開心見到大家都係盡力去想去滿足晒每一個人。但係我覺得始終我得一個，但係大家有好多個，我都每一次都想盡力見到大家每一個人嘅眼，同大家有眼神交流。咁如果有呢啲誤會嘅話，我希望大家唔好擺喺心入邊，因為我想同大家講嘅係就係我係非常之愛惜大家，都希望真係大家唔好有唔開心嘅回憶，希望大家每一次見面都開開心心。我都知大家好辛苦嘅，所以多謝你哋每一次嘅支持啦，同埋每一次嚟 event 同埋或者去唔同嘅場合演唱會都好，都嚟支持我。咁啊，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既然咁犀利，就問多壓軸一題，有冇朋友？仲有一題，壓軸一題，咩咩啊？不如我哋揀嗰區嘅朋友啊，好唔好啊？好啊。因為咧，我頭先好似冇乜點嚟到呢一區嘅最4段1到25嗰邊。四段左手手燈，右手揮手，工人褲白色衫係咪？工人裙。考段。等陣先啊，好。你早半個鐘已經要咁樣嗌啦。好。Hello Jeremy，你好。我係 Unicorn Sally 啊。你好啊 ，Hello。Hello，我有問題想問你嘅。係。你緊張添？冇緊張，慢慢嚟。我可唔可以同你講，我真係好中意你嘅。多謝。Love you，thank you。Love you。咁你除咗嚟緊有舞台劇嘅大計之外咧，你嚟緊有冇啲乜嘢可以透露少少俾我哋聽？嚟緊有啲乜嘢嘅計劃，同埋我哋可以點樣可以用其他形式再見到你啊？咩計劃啊？我都唔知自己有啲咩計劃添。係咯，頭先都有講話有啲合作嘅嘢想做啦，跟住嚟緊都有都係咁樣講啦。我都知道其實好多 Unicorns 都想做呢一個 Rise in Love 嘅叫咩啊？2.0啦。但係都想話俾大家聽就係冇呢個機會嘅。但係唔緊要，我覺得
我覺得每一個演唱會都有佢唔同嘅精彩喺度啦，即係我自己有時候都會諗啊2.0係咪一件好事，或者係咪做得晒我當時想做嘅嗰啲嘢，或者可能有新嘅諗法。咁點解唔將新嘅諗法擺落新嘅演唱會度呢？咁所以就我係有同公司申請嘅。即係我有入紙嘅，但係得唔得就唔知啦。我入咗紙㗎啦，即係啦。依家大個仔，我可以好大聲，喂！我要開演唱會啦！死啦！我會收電話。所以其實係我都有係為咗大家，或者係為咗自己去做一啲唔同嘅嘢，因為我覺得 Rise in Love 係一個好嘅演唱會，但係我相信下一個演唱會會比 Rise in Love 更加精彩。你集氣。係啦，呢一個就可能就係你想知道嘅其中一樣嘢，係啦，希望答到你，多謝你。多謝你，哇！逼到 Jeremy 將呢個入紙申請嘅計劃入紙申請計劃。好，呢個時候邀請你飲啖水先。Thank you。OK，真係唔該晒 Jeremy，亦都咧唔該晒咁多位 Unicorn 真誠嘅分享啦。係有你哋咁坦率、咁真誠嘅愛咧，先至令到Jeremy 可以一直有好多嘅力量走落去。而今日咁特別嘅機會，Jeremy 當然要將呢一份愛再傳送翻俾大家啦。係。而最佳嘅方法當然係叫你表演啦。係，但係呢隻歌唔係講愛嘅。唔係，即係將嗰個能量再用表演傳送俾大家。好啊，大家要轉一轉換心情先，唔好咁開心住，我哋要沉重少少。但係啱啱先hö翻開心，依家再收啊嘛。好，咁我哋一齊深呼吸啊！你帶領啊！都要深呼吸，因為要轉一轉轉念去表演呢首歌。OK，咁我靜靜地將個台交俾你。10萬年直花，來一次犧牲，割開灰暗的一半，才是我。到正常世界半出半入，6萬年直覺，尋一次新聞，再見我的一半，才是我。得到一個需要嘅歲月。只一半天使，一半是撒旦，不必欺騙，必須真實。幾多親愛，很多是人順服我，或是。相信天生本植物，盡辦法至上。我活下來是人是神是頭是間，污糟的本身，釋放高貴的本身。愛或恨，終糾結於心，遠或近，永遠要近。想擁我，得用我，但幾多身，幾多心，幾多心，尚未呼吸。喜歡自問，要我鬼怪天分地硬，誰是我前望？誰是我？是本動物，只相信天生。盡辦法至上，我活下來是人是神是靈是一，混亂的本身，釋放冰凍的本身，愛或恨，終糾結於心，遠或近。
如神，遠或近，永遠要近出慾望。誰伴誰偷偷的於一剎，偷偷的再接吻。And I can't breathe. And I won't breathe. I only pray for you. I only pray for you. 真係你唱歌真係好好聽啊！我哋再俾次掌聲。翻屋企之前影張相先啦，好嘛？好，咁啊，上道具，係俾你喎。係哦，每個人都有㗎，一齊戴住啫。係我哋全部而家除咗個角，除咗佢先，一齊戴，我睇同張明一齊戴邊個冇戴。，你做咩唔戴？去咗邊啊？唔可以啊，要一齊戴啊，一齊戴啊，大家戴住啦，好唔好？誒哦， ，OK，好，我哋呢邊掂晒先啊，呢邊先啊，係嘛？好，好，呢邊先啊。好，而家攝影師哥哥好，上嚟先。檢查大家，你做咩唔戴？你係咪特登吸引我嘅眼光啊？啊，仲有邊個未唔建議啊？好，好啦好啦，唔逼大家啦，唉，算啦，繼續講。好，好，我哋嚟啦，大好家呢邊。先影呢邊啊。好，先嚟相片。OK，預備。遮晒，我聽到有人講話我遮晒已經嗌咗啦，我哋嗌多次3、2、1。嗱，即係你咁樣，哇！而家攝影師哥哥係 zoom 你個 pat pat 嘅喎。哇！叫你唔好搞呢咁嘢啊！俾你坐，俾你坐，俾你坐。係呢邊坐嘅。會遮，咁會遮喎。咩事啊？好混亂啊！呢個偶像。攝影師哥哥遮住啊！呢個同我哋其中一隻獨角獸嘅姿勢一樣喎。係啦，佢就係即係你幻想佢就係一隻神獸。搞笑，我完咗俾你攞呢條橋翻屋企啦。當自己係想攞翻去俾咁 Nana 玩添。哦，你係做翻 Nana 平時玩嗰啲。翻 Nana，突然間講自己前 Nana。好，呢邊都同一個姿勢先。哇！咁你會唔會抽筋㗎？應該唔會。佢真係當自己一隻貓嚟㗎。好嘅 ，Vinny， 我哋再嚟一次啊，再嗌一次㗎。好，預備，3、2、1。下一個係阿船喎，可以點發揮啊？你攞，繼續講啊！繼續講。攞隻 unicorn，隻 unicorn。都好得意喎。一手就拎起佢。OK，預備，3、2、1。咁靚嗰啲封面唔揾你影，揾邊個影啊？真係。哦，佢嗌係即係佢嗌自己個名咁啫，即係。九段啫，我 OK。18年了當我。咁亦都唔該晒 Jeremy，我哋再俾一次掌聲 Jeremy，唔該晒你 ，thank you。咁可以先到後台飲啖水，我哋轉頭就會再見㗎啦。你呢隻
Unicorn 係打算你拎埋翻去定？唔係啊，對唔住啊。影相？拎住影相啊！咁你拎住轉一個圈啦嗱。哦，好啊。哇！真係咁4面啦，4面跟住就兜圈，你拎埋翻去啦。呢啲 high，即係突然之間 High fashion 咯 high fashion。 ，high fashion 好 high 嗰隻。哦，好少見 high fashion 係個頭戴個獨角。好，跟住轉另一邊啦。呢個霸道少少嘅。係啦，OK。好，跟住呢個藐視全人類嗰種感覺嚟㗎啦。哦，OK，好，呢邊咧係拯救咗，啱啱拯救咗呢隻 unicorn 嘅。OK， 好，唔該晒。變咗啲好抽象派嘅人咁啊！突然之間。唔該晒明毛 Jeremy，咁啊可以到後台飲啖水，唔該晒。陣間見，準備好，大家要講咩未啊？未啊？咁我唔出嚟啦，未準備好。陣間見啦，拜拜，拜拜。喂，你唔係話同我影相嘅咩？頭先 Helen 話你排隊喎。我排隊等你，係啦，我一路同我哋講，到底上嚟同你擺咩 pose 好，佢哋同我 rehearsal 啫，full dress rehearsal。咁你諗好咗擺咩 pose 未啊？咁你做咩睇先？喺呢度我有啲驚喎，大佬，你而家咁樣。哦，即係我係咁樣嘅。係啦，哦，好。我瞓喺度，跟住咧，跟住我喺呢度啦。好啦，呢個就係結呢束嘅。個姿勢係邊個諗出嚟啊？企出嚟。唔係啊，呢度已經係預告咗㗎啦。但係我哋唔方便做呢個。我哋唔係咁方便做呢個，好唔好？ OK。咁我哋好影埋呢邊，我哋一個 goodbye 嘅 pose 啦，好唔好？好。你自己做得啦，你呢邊做得。你過嚟啦！咩叫 goodbye pose 咧？要有頭有尾啊嘛！我哋好啦係咪先？好，3、2、1，匿埋自己。好啦，我哋再一次俾掌聲，唔該晒 Jeremy。多謝晒，辛苦晒大家啦，多謝你哋一啊！齊陪我去到咁夜，你哋翻屋企小心啲啦，同埋係咯，翻屋企小心啲。係啊，翻屋企小心講乜啦啲，已經。早啲躺平，好唔好？係翻屋企早啲躺平啦！我哋喺3點前收到工已經好開心啦。多謝大家配合，你哋係最好㗎。好，咁我哋多謝你。咁我哋舞台劇再見啦。買飛未啊？你哋？咁就得㗎啦！11號5月11號11點，記得要買演唱會 Blu-ray。知道，係我要買。係啦，記得大家係咯，未睇過嘅可以買隻 Blu-ray 俾佢睇下咯。係啊，好靚嘅，因為咧我係自己冇睇過自己嗰個視覺㗎，因為嗰啲視覺係得 cam 剔到㗎。唔緊要啦，你日日照鏡都見到㗎嘛。唔係啊，唔係唔同㗎，唔同㗎。唔同㗎咩？嗰個好，嗰個靚嘅程度係我同 Helen 第一次睇嘅時候，哇！即係我係當時候都哇咁樣㗎，即係係埋下關節係真係好靚嘅成件事。我覺得係由 cam 嘅嗰一下剔嘅角度，係大家一定會覺得會想 po 上 Flash 嗰啲嚟嘅。但係好似唔被 po 嘅，唔知啊。咁咧 anyways 啦，但係希望大家 enjoy 啦，到時候收到份碟嘅時候都開心啦。我哋下次再見，下個月見，拜拜。咦唔係喎，之後會有一個 live 嘅喎，係啊，係18係咪18號啊？你冇講住㗎？唔緊要啦，大家記得睇 ViuTV 啦。係啊，8點鐘嗰個
live show 爆咗添，我以為公佈咗人數添。好啦，anyway 就係我會出現喺18號嗰一場㗎啦，咁啊係，到時候再見啦，拜拜，拜拜。拜拜。好啊，你哋，拜拜，拜拜，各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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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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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辛苦啦，拜拜拜拜。